唉，有個朋友生日，知送咩樣好？不如送個古董鐘俾佢啊！嗰個舊閪樣，送鐘都有用過，冇大吉利是。點解唔可以送鐘啊？你記住啦，有4樣嘢冇唔可以送過，自尊呢隻富貴。嚇，邊4樣啊？聽住啦，第1樣就唔可以送鐘一支。中國人自古以嚟係好講求禮尚往來，有來有往，關係先會越嚟越好噶嘛。但係講到送禮就好頭痕啦，送啲乜嘢好呢？不過要知道嗱，有一啲嘢係唔可以送嘅，送咗人哋仲以為你喺度詛咒緊佢啊。咁第一樣就係送禮不送鐘啦。事關鐘嘅諧音係終點嘅鐘，送鐘即係等於送鐘，睬大家利是呢。好人好姐邊個想聽到人哋送鐘俾自己至得㗎？送咗過去，人哋都以為你詛咒緊佢BBQ啊，係咪？尤其係老人就知就記送鐘呢樣嘢，咁所以民間就有咗送禮不送鐘嘅講法。而呢個講法嘅由來係同一個盞鬼嘅歷史故事有關。話說喺戰國時期有一個小國叫做虬尤國，普通話讀草魚，但係唔好讀成草友喎。呢一個係國名或者係姓氏嘅特定讀法。亦都可以寫作呢一個虬尤。咁呢個虬尤國係一個與世無爭嘅國度，又唔想外擴，又怕俾外攻，所以建喺深山野嶺裏面。但係晉國就想吞併呢個虬尤國，不過由於地勢實在係太崎嶇啦，好難攻打。咁點算呢？晉國六卿之一嘅齟伯就諗咗條屎橋啦，一於送鐘，送架名貴嘅鐘過去。不過送鐘可以滅國，呢兩樣嘢好似冇乜拉冧喎，係咪？但係虬尤國嘅君主知道晉國咁大嘅國度都送禮俾自己，所以就好開心咁應承咗啦。不過冇幾耐，虬尤國真係滅亡咗喎，唔通真係咁有效？諧音梗真係咁靈強？其實並唔係，係因為虬尤國嘅君主為咗迎接晉國呢一份大禮，所以專登開闢咗一條平坦嘅路。咁有咗呢一條喪鐘之路啦，晉國想攻打入嚟都易過借火啦，係咪？講白啲，其實就唔係關個鐘事嘅，係關個人事。但係經過呢個故事之後，民間就有咗送禮不送鐘嘅講法。咁送鐘就變成咗好唔符合我哋最初祝福對方嘅初衷啦。咁送錶得唔得呢？起天就話唔得，呢就話得，天長地久。咁第二樣又唔可以送乜啊？唔好送古董喎。點解呢？古董咁珍貴都唔得？啱知你真定假喎。古董肯定係好珍貴，好有收藏價值，有藝術價值同埋歷史意義。咁真嘢嘅話就係珍藏品，但係若然係假嘢呢，就係贗品咯。市面上都難免會有一啲古董嘅仿品，唔係一般人可以分到真假嘅。你試想下啦，咁如果送嘅人係出於好心，但係如果送出嘅係贗品呢，收嘅人嘅心就會唔舒服啦。咁如果送出去係真嘅呢，收嘅人又擔心你呢件嘢點嚟嘅呢？古董唔係應該喺博物館至啱咩？所以話無論送禮又好，收禮又好，送禮唔好送啲來歷不明嘅古董文玩。收禮嘅話，無論幾中意，你都唔好收啊，免得受無妄之災啊嘛。咁第3樣又唔可以送乜呢？唔好送啲舊衫舊褲當禮物。唔係啩？由細到大啊，啲衫褲都係代代相傳噶啦，嗰個唔啱着俾下一個啊嘛。送俾自己人就得，唔熟嘅人就唔得。點解唔可以將啲舊衫褲鞋襪送俾人呢？事關老一輩認為一啲舊衫褲係同破財落魄不幸扯上關係。咁若然將一啲舊衫褲鞋襪打包送俾人，係好唔老禮，亦都擔心對方會唔會嫌棄啊？係咪睇佢唔起啊？係咪唔尊重佢？仲有一個重要嘅問題就係健康衛生嘅問題，有冇細菌呢？所以為咗避免造成不必要嘅誤會，一般都唔會將自己嘅舊衫褲鞋襪送俾人嘅。咁但係如果係自己親人，又或者對方唔介意嘅情況之下送嘅話，梗係得啦。咁第4樣又唔可以送乜呢？唔可以送刀、送劍、送鉸剪。送禮一般都唔會送刀劍鉸剪呢啲利器嘢。一方面喺傳統嘅意義認為呢啲利器嘢係會傷害到人嘅，送俾朋友就好似割蓆咁，會切斷大家嘅關係，寓意係好唔好？而另一方面，咁呢啲利器嘢始終都係危險物品啊嘛，帶有戾氣，朋友收到都唔會覺得舒服。所以送禮物就千祈唔好送刀劍鉸剪等等呢啲利器嘢咯。
咁關於送禮嗱，亦都有人話送禮唔好送散，事關散嘅諧音係散，有分散、散開、失散嘅意思，係好唔老禮嘅。嗱，所以講意頭嘅廣府人通常唔會將散叫做散，叫咩呢？叫遮。嗱，亦都有人話送禮嗱，尤其係探病，唔好送梨，唔好送雪梨啊嚇。點解呢？事關梨嘅諧音係分離、離別啊嘛，咬一啖梨就好似離別分離咁，係好唔老禮嘅。咁送乜嘢啊？送蘋果，平平安安。仲有一種講法仲盞鬼，話送禮唔好送財神爺，咁事關送走財神爺，即係送走啲財氣啦，係唔好噶嘛。仲有人話送禮唔好送金魚缸，點解呢？事關金魚缸係裝水，水為財，金魚缸係聚寶聚財噶嘛，咁你將呢個聚寶盤都送扯咗，咪唔好咯。好似又有啲道理喎。所以睇翻嗱，古人講嘅四物不送人，子孫才會富，多多少少有啲道理嘅。因為送禮係一件好謹慎嘅事嚟噶嘛，一唔覺意就會起到反效果噶啦。不過我認為送禮最緊要講究嘅係有心，唔使幾貴嘅，最緊要係用心，適合對方先至係最好嘅。有句說話，物輕情意重啊嘛。嗱，好啦，到最後講下你嘅送禮心得係乜嘢呢？你又聽過有邊啲係唔適合送禮嘅呢？諧音梗有邊啲呢？你又覺得有乜嘢係可以送嘅呢？留言話我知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